寶哥，今日煮啲咩菜？今日我哋介紹咧就係家庭版嘅粟米羹啊，雞蓉粟米羹嗱，可以買半隻新鮮雞或者一隻都冇乜所謂啊，幾兩度啲瘦肉，用個露兩度，跟住現成嘅啊粟米雞蛋，咁啊塞嘅啊溝咗水你生粉啊或者鷹粟粉都冇所謂啦嚇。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做咗個湯底先，洗佢先。揾少少生粉，揦佢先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可以溝少少水落都得，咁磨下佢。咪有時咧，佢嗰啲潺嗰啲嘢咧，咪清佢咁好啲咯，搞掂啦。我哋再洗乾淨佢，好快嘅。係啦，我哋喺屋企嘅冇所謂啦。咁我當然啦，啲洗乾淨嗰啲嘢啦嚇。咁你雞翼咧，你唔使噶啦。你雞翼咧，可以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好大朋友都冇乜所謂啦。因為啲雞翼出嚟煲湯嗰時咧，煲到咁上下，咪撈起佢。點豉油食咪得咯嚇，因為雞肉冇乜。嗱呢度咧可以起咁樣，嗱起咗啲肉出嚟。嗱呢度有個，即係佢有個價位嘅，即係呢度啱好呢度嘅，哦，即係呢度喺呢度啊。係嗱，我哋咁樣再咁樣停喺度，佢呢個價位嚟噶嘛，咁樣噶嘛。等你起到咁上下呢度咁樣，嗱咁樣一氹出嚟咪呢度咯，佢圓碌碌嘅。OK， 咁樣跟住氹翻落嚟，拉落嚟，拉，係嘛？咁啊成嚿嘢甩出嚟啦。哦，係啦，咁而家我呢個 pat 冇要啦嚇，pat 抌咗佢。啊，將嗰啲雞皮咧起出嚟，我哋淨係要雞肉嘅啫嚇。嗱當然啦，嗱你如果你嫌佢多個頭嘅，你呢度嘅雞髀咧又可以起出嚟嘅，又可以浸咗佢，係嘛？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全部起晒出嚟。嗱，將嗰啲雞。嗱，上呢度嚇，但係你起嗰時咧小心啲咯，咁樣啊，嗱呢度咁樣一樣咯。嗱呢度一樣噶，有個筍位嘅呢度，嗱見唔見到？咁樣可以起咗出嚟啦，即係呢粒啊。跟住咧你可以揸住把刀小心啲，咁樣啊，咁樣慢慢氹出嚟。哦，咁樣就得啦。係啦。係咪？咁如果你嫌佢多嘅，你呢度咪起出嚟咯。嗱，就用呢度啲雞肉剁咗佢做粟米羹，呢啲可以浸咗佢，攞嚟浸豉油又好，小朋友好，大朋友好都好，冇所謂啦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又可以咁樣起晒出嚟，係咪？嗱咁樣 ，OK， 雞皮唔好抌喎，雞皮剁埋落去，攞嚟煲湯，啊！嗱啲即係雞皮都要嘅。個雞皮攞嚟煲湯啊嘛，即係攞埋個煲湯，冇嘥咗佢啊嘛。啊，咁呢啲你咪拆出嚟咯，雞皮咯，係，跟住你斬佢，嚇，斬埋佢。嗱呢啲都係啊嚇，呢啲瘦咗露兩度，切咗佢咯。呢啲雞起咗出嚟啦，係，我首先可以咁樣嘅，切咗條佢先。或者幼絲都得，啊，切碎佢之後咧，跟住點咧？跟剁佢，嚇，剁碎佢，嚇咁樣，搞掂。我而家先發現我做錯，嚇，你又做錯？係，我又做過，冇錯，點會錯？我做雞粒啫嘛，我都冇多用。講明雞蓉啊！雞蓉咧，我哋處理好先，撈咗少少底味先，鹽少少，糖少少，花雕酒都得，少少啫，唔使多。一匙羹仔嘅生粉，少少得啦嚇，俾少少水，輕微水得噶啦嚇。跟住咧，你可以用個筷子撈勻佢。你認為唔夠水嘅，你可以再加啲水。點樣為之夠啊？即係你睇落佢就鬆鬆地得噶啦，鬆鬆地。嗱咁樣咧嗱咁樣啊，可以呢個咁嘅環境做，可以多少少都唔怕。一陣咧，如果佢一陣咧輕輕你，即係輕輕你拖水嗰時咧，唔會黐埋啊嘛。咁樣咯，咁樣啊，你亦都可以咩嘅，亦都可以咧加少少油，一匙羹仔、一湯羹仔得噶啦，少少咁樣
目的嘅係點樣咧？一陣咧佢比較腍滑啲啊、鬆啲啊咁樣咯。嗱，跟住我哋備用嚇水滾，我哋落埋呢啲，落埋呢啲煲湯嗰啲嚇。嗱喺屋企咧，梗係煮俾屋企人食好嚇，同埋個請客都好啦。咁樣講，梗係都要真材實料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有火腿嘅，落1、2兩落去都得㗎啦，仲更加靚，係嘛？咁你屋企簡簡單單冇所謂啦，就呢啲嚇，灼一灼佢。即係呢個過程咧，你若冇話10分鐘、15分鐘都冇所謂啦。再唔係咧，嗱，又好似我咁樣趕時間嘅，水滾倒落呢度浸佢10零分鐘、20分鐘冇乜所謂。跟住洗乾淨佢，跟住攞湯咯，呢個超正啦。係咯，高級版。梗係啦，唔係高級版嘅，以前都係咁做嘅，即係以前啲酒樓都係咁做嘅，一樣攞咗啲上湯底嘅，即係高級嗰啲地方咁樣講，係嘛？一樣即係攞咗啲火腿啊嗰啲上湯嗰啲底嚟做嘅。依家可能咧冇咁研究咯，就咁或者分分鐘就咁嚇出嚟，水滾啊嚇，倒落呢度浸個半個鐘頭到啊，浸半個鐘頭到20分鐘又好，由得佢浸。如果你有其他嘢煮啊，咁樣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浸完之後就洗啦。浸完之後咪洗咗佢咯，洗乾淨佢。你想佢乾淨啲，咪由佢浸住佢咯，浸佢10零分鐘、20分鐘都冇乜所謂噶。咁如果快啲就係快啲咪飛水咁樣。係啦，冇錯，直情咯。都係飛10分鐘、15分鐘都照夠。係咯，冇錯。如果你驚佢腥嘅。驚佢腥，有雞啊！有時咧有啲嘢俾一塊或者2塊薑，跟住俾一條葱來都冇乜所謂嘅。2隻雞蛋到咧。湯係幾多啊？大概湯啊，4個人份量嘅，4個人份量嘅，你攞1斤都夠 OK 嘅。1斤水。當然咧，你中意嘅你咪俾多少少咯。首先我哋發咗啲雞蛋先，即係發到去咧咁樣啦，唔好俾佢黐埋咗嗰啲。好，呢個水滾啦。好 ，OK， 水滾我哋落埋落去，係啦，你中意嘅可以落啲胡椒粉咁樣，少少，你唔趕時間嘅1個鐘頭，水滾咗之後，記住水滾咗之後，閂細啲火，閂到呢啲咁嘅火得噶啦，由佢咁樣慢慢煲，等佢慢慢出味，咁樣咯。明白，係啦，就咁撲咁。係啦，就咁撲得啦，即係唔好大火喎，一大火啲湯咧一陣間咧去好咩噶咯喎嚇，好嚟啦，隔一隔佢揸佢，哇！你咪聞到陣香味啊？好香咯，喂，唔好浪費啦。呢嘥咗啲料啲，嘥晒啲料，哇，好靚，好靚咧，金黃色嘅係嘛？試下啲湯底。即係呢個軟呢得唔得睇下？爭少少鹹味，我覺得基本上都 OK， 都香。哇 ，OK 喎。我覺得 OK 喎。爭少少鹹味，都有味啊，都有味。我知佢有味，講個秘密俾你聽啦。係落咗少啲海鹽。哦，即係煲嘅時候落。係啊，煲嘅時候。當唔係淋佢先落。唔使。嗰啲咩？咁樣好過癮嘅。落嗰啲海鹽啊，嗰隻硬鹽嗰隻咧，粉紅色嗰隻硬鹽啊。我頭先落咗少少胡椒粉嘅，咁啊唔好要咯，底度驚嗰啲人話腥啊嘛。喂，咁我想問你喎。嗰啲海鹽同埋普通嗰啲白鹽又有咩分別咧？冇所謂喎，我通常教啲湯嗰啲咧，通常我落嗰啲海鹽落去嘅。攞隻粉紅色嗰隻咧，冇乜所謂，或者嗰隻係粗嗰隻水晶鹽都得㗎。即係湯你又用嗰種鹽嘅？係啊，炒嘢用嗰啲幼鹽啊嘛。我頭先落好少啫喎，即係落咁多啫喎。係啊，即係啲鹽。即係落咁多啫喎，你唔好落多頭喎，多頭你又救唔到喎。多頭咧，你驚係鹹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咁我哋落埋啲粟米蓉落去嚇。即係就用翻罐頭呢隻咯。就用罐頭得啦。你屋企梗係用嗰啲罐頭就簡單快脆靚正啦，係咪？你唔使落少少糖噶啦，不過你可以中意可以加少少糖都得嘅，少少。你冇多咯，你不如咁講啊，你嗰啲嘅 Jenny，你可以一匙羹仔咯，和一和佢都得，好嘛？我平時我唔落嘅，
我平時啊，落咗過癮啲。落咗咧啲人咧就好似點解咧，好似傳統咁嘅味道嘅啲人嘅。嗱，你可以攞啲嘅生粉或者鷹粟粉都冇所謂嘅。首先嚟講，你攞2匙羹先，跟住咧頭先有湯嘅，你留翻啲湯都得，留翻少少湯。凍咗之後咧，一定要凍喎。嗯哼，凍咗先開勻佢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想麻煩嘅，直接用個水開都得，唔好滾晒，80度，跟住慢慢落喺呢個邊嗰度，或者咁樣都得，旋轉佢。嗱，睇下先，咁樣，再落埋佢，係咪先？係咁樣，嗱呢啲咁啊都 OK 咯喎，我覺得 OK 啦呢啲咁樣，我哋頭先個雞，哎呀，係啊，雞肉啊，你雞肉冇放落去咩？雞肉未放啊，你唔記得咗放係嘛？差啲忘記咗啲，不過如果次序應該係點㗎？冇所謂嘅，差唔多嘅。有雞肉，揾啲滾水，唔知啊。咪一陣又俾人哋講話，哎呀，你雞肉咧？係啊。你而家喺嗰度煮熟佢，再攞過嚟。係，拖咗水，乾淨啲嗱，係，呢啊，即係屋企都係咁樣煮就得㗎啦。屋企都係咁樣，輕輕地拖就，或者滾水震一震佢都得。好，嗰啲雞肉啊，用啲滾水慢慢撞落去，即係慢慢嗰啲雞肉啊，慢慢用啲水咁樣撞落去，咁啊開勻佢。咁啊開 ，OK，跟住咧隔咗佢先，冇飛得太過熟咁就倒埋落嚟呢度，然後就煮啦。係啦，跟住可以煮啦，即係大概表面熟咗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你7、8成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咧中途咧，即係可以落少少胡椒粉，少少得㗎啦，咁啊雞蛋。係一樣啦，依家落得㗎啦，雞蛋咁樣2隻，好嗱，而家你見到有少少蛋花得㗎啦，嗱，見到雞蛋花咁就可以熄爐咯喎，可以落少少麻油，少少 ，OK， 熄火咯喎 ，OK， 嗱咁樣得㗎啦，嗱，即係有少嗰啲好似雞蛋嗰啲花咁樣咧，係啊，唔食芫茜嘅人咧，就覺得你摧毀咗佢個湯。我哋今日介紹咧，鮮炒雞蓉粟米羹已經搞掂，呢個正啊！咩 OK 啊？直情 OK 啊！咩 OK 嘅啫？